大家好，我係5C 班嘅邱啟榮同學。今日係校內嘅頒獎典禮，我哋好榮幸邀請到鄭德成師兄同我哋做個簡單嘅訪問嘅。咁事不宜遲，問咗你第一條問題先啦。我想問下你，即係中學生涯咧對你嘅人生嘅影響有幾大咧？中學生涯其實影響我好大嘅，因為中學啦有班咁好嘅老師啦，即係佢教導咗我7年啦。咁7年裏邊其實潛移默化就學咗需要係行一條正確嘅路咯。咁就其實除咗呢樣嘢之外，其實佢哋都教我哋點樣去即係學習啊，點樣去吸取知識咯。呢樣其實對於我哋日後其實喺社會上面點樣去學嘢啊，或者點樣做應該要做嘅事係好有幫助。好似我哋佛學嗰啲思想，做行一條正確嘅道路咁樣啊。係。咁跟住想問下你咧，即係中學生涯咧，你回顧翻，即係對你印象最深刻嘅一件事或者一個活動係乜嘢咧？如果中學最深刻嘅一件事，就應該可能係學校旅行咯，同啲老師啊同學一齊去落校旅行咯。因為其實成班同學老師一齊出去玩一日啊，其實個記憶都好猶新嘅，係啊。咁你到而家目前為止咧，你印象仲係都好深刻嘅一位老師係邊位咧？如果印象最深刻，梗係馮達強老師馮 Sir 啦，因為我中6、中7嘅中國語文及文化科嘅老師，同埋我亦都係我中6嘅時候嘅班主任咯。係啊，因為佢教書又好風趣啦，其實對我哋所有同學都好好嘅。係啊。咁想問下你最中意嘅科目係乜嘢咧？你讀書嗰陣？如果我讀書嗰陣，其實我最中意係讀數學同埋附加數咯。但係而家我唔知即係新嘅 syllabus 裏邊有冇附加數呢樣嘢，係。因為我個人就比較中意計數，理科人啊，你係。係。咁頭先講到最難忘嘅一件事或者活動啦，咁我就係升 con 嘅。咁依家你翻嚟母校，咁承接咁想問下你咧，你有啲乜嘢説話或者係寄語係想同啲師弟師妹我哋即係袋錢落我哋袋咁樣，有啲説話同我哋講下咁咧？如果要同大家講一番説話，就係大家好好享受中學嘅生活啊！因為讀書嘅時間係最開心，我可以話俾你聽。因為出咗嚟社會10幾年啦，咁讀書嘅時間一定係最開心嘅時間嚟。同埋如果你想嘅話，其實可以試多啲唔同嘅嘢，盡可能係。即係因為到你出嚟社會要做嘢嘅時候，你就冇咁多時間可以去嘗試新事物，係一個好好去體驗我哋身邊所有嘢嘅一個時間段。咁我哋都知道鄭師兄你讀書嗰陣已經係名列前茅㗎，呢啲成績係。咁想都係問下你你讀書嗰陣係有啲乜嘢習慣啊或者心得係可以提高自己嘅成績咧？咁如果你話讀書嘅心得咧，其實如果你真係想讀好啲，其實就應該要一個好嘅環境，即係你唔好即係可能搭巴士嘅時候温書啦，咁梗係喺一個靜啲嘅環境去温書啦。同埋如果温書其實我通常都會 set 一個時間嘅，即係我唔會話長時間10個鐘你都淨係温書或者温一科，咁可能係一個計劃咁咯。因為你譬如可能1個鐘或者2個鐘做一段咁啦，咁你之後可能休息翻，做翻其他嘢15分鐘，清醒翻個頭腦，咁你先再去温書，咁對於你個幫助會大啲咯。我個人覺得係，即係要休息同埋專注都要兼並下咁咯。係，因為其實專注度你一擺落去温，其實超過個半至2個鐘，其實你專注度已經下降。咁即係可能係1個鐘或者個半鐘，跟住你俾自己休息下15分鐘，跟住先再翻去再温書。係，休息都係好緊要。係。咁鄭師兄你一個大前輩啦，咁你咁耐之後翻到嚟我哋穩田啦，你覺得我哋嘅呢度校園有啲乜嘢改變或者係一啲轉變咁咧？如果你話轉變就梗係全部同學都唔同晒啦，因為唔會係我嗰陣時嘅同學啦，係啊，嗰陣時嗰啲學生啦，或者嗰陣時嘅教育制度啦，留幾多年班都唔會喺度。係啦，咁最大改變就可能係所有啲設施新咗好多咯。嗱，譬如你可能有gym 房啊，譬如可能就算電視台嘅設施都多咗好多嘅，即係其實就多咗好多唔同嘅機會俾到唔同嘅同學可以嘗試或者做佢哋中意做嘅嘢咯。咁即係大家同學可以好好把握呢啲唔同嘅設施啊，去做同埋嘗試更加多嘅嘢咯。
咁今日都多謝鄭師兄係抽空嚟俾我哋訪問幾句嘅。我都係校園電視台嘅一員，鄭師兄都係校園電視台嘅一員，非常之有緣分。多謝大家。多謝大家。